未按订阅的朋友快啲按订阅啦，同埋记得按埋个小叮当，咁你就唔会错过我每次出嘅新片啦。唔知大家有冇留意呢排行街市开始见到好多芒果卖呢？其实芒果是一年四季都盛产的，不过每年的四月至到七月是特别当早，芒果是特别甜的。见啲芒果又平又靓，我都忍不住买了三只芒果回来啊。又就嚟到夏天啦，一于教大家怎样去整芒果肠粉和芒果河粉啦。在开始制作之前，大家首先看看今天的食谱先。这个食谱呢就可以制作四条芒果肠粉啦，同埋一碗芒果河粉的。这个甜品的制作时间大约都是半个钟内就可以完成的啦。首先我们将买回来的芒果清洗干净啦，然后将芒果去皮。在刚才的食谱我就提过啦，我们整今天的甜品呢一共需要用到三个芒果的。咁其中两个芒果我们会用来包这个芒果肠粉啦。咁而剩低嗰个芒果呢我们就会用来半碟或者打成蓉，用来捞芒果河粉食。咁今日我买返嚟嘅芒果呢未係去到好熟好熟啊。咁大家如果要买芒果嘅呢，咁盡量买啲熟啲㗎啦，咁整出嚟个芒果肠粉就会比较甜啲啦。咁头先我咪提过要留起一个芒果去打芒果蓉嘅。咁点做嘅呢？我哋只需要将呢隻芒果起咗肉，然之后摆落搅拌机里面打烂就可以㗎啦。想佢甜啲呢就落啲砂糖落去一起 blend 匀就可以啦。跟住我哋就可以准备一个煲，倒入750毫升的水和80克的蒟蒻粉，用中至细火边煮边搅匀，跟住就加入110克的糖啦，将它搅几搅，跟手呢就可以倒入400毫升的椰浆，大家记得我哋要一路煮一路搅，唔好俾佢停啊！如果唔系咧，佢就好容易结块嘅。咁一路煮咧，你就一路会见到佢开始变得结身噶啦。咁将个粉浆咧煮到佢微滚，大概呈现咁嘅状态，好似 B B 食嗰啲糊仔咁样，咁就可以熄火噶啦。接住落嚟，我哋要快手快脚啦，将个蒟蒻粉浆咧就滗落去一个平底嘅容器啦。咁我就用咗 Bruno 嘅呢个平底敲盘啦，因为我觉得佢个 size 啱啱好啊。咁大家可以用其他容器都可以嘅，总之就要系平底就可以噶啦。跟住就将个粉浆快速熬匀啦。在这个时候呢，个蒟蒻皮呢其实摸落去都仲系热热地嘅，不过佢已经成咗形噶啦，攞起身个感觉系好 Q 好滑嘟嘟嘅。跟住呢我哋就可以将个芒果摆喺蒟蒻皮上面，然之后将佢卷起啦。咁因为我唔想个芒果肠粉卷得太厚啊，咁所以我就将多余嘅蒟蒻皮呢就切咗出嚟，可以将佢留嚟做河粉啦。咁就如此类推啦，两个芒果就可以整到四条芒果肠粉㗎啦。嗱，我攞咗个大啲嘅盘嚟整芒果河粉啊。嗱，呢个係错误嘅示范嚟嘅。开头呢我就真係走去逐条河粉切。跟住切切下又觉得自己有啲戆居，点解呢？将个蒟蒻皮接起佢再切，咁咪快靓正咯。今次嘅食谱系唔系一次过满足咗你两个愿望呢？又可以食到河粉，又可以食到肠粉。如果你中意我嘅分享，记得俾个 like 我，同埋记得订阅我个频道啊！下集见，拜拜。